FBHK Galaxy of Greatness 喺一個銀河裏面咧，我哋唔係代表最光嗰粒星就令到銀河最靚嘅。其實咧，銀河靚嘅原因係因為銀河裏面有好多好多粒星星，就係咁多位啦。咁其實我覺得 Greatness 咧，除咗係成績之外咧，仲有係大家嘅專業啦，大家嘅堅持啦，代表管理層去多謝大家過去一年嘅努力啦。咁我希望咧，大家可以帶住你自己嘅閃亮啦，咁一路行到去 FY26咯，俾啲掌聲你身邊嘅人，俾啲鼓勵你身邊嘅人，希望大家 enjoy 今晚有一個 relax 嘅晚上。